好耐冇去深圳度食嘢，咁想去深圳做西裝褸一套，咁就去咗金江灣呢一間嘅椰子雞食。以前食椰子雞冇印象中個價錢有咁貴，咁佢其實就都 keep 到嗰個水準嘅椰子雞啊，椰子水我嚟做湯底啊，咁都 OK，魚滑嗰啲都牛肉好好食，但係就埋單要399人民幣，咁都要400幾蚊港幣，都唔係平咯。走嘅時候見到好多位都冇乜人，而家真係唔使排隊啊！深圳落 lift 嘅時候見到好多嘅鋪頭餐廳都係冇晒，冇乜人坐台，咁好似香港人都係咪少咗上深圳呢？咁大家俾下意見。